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Patrick 啊，係啦，今次同大家咧介紹一隻遊戲咧，就叫做 Just Dice 啊，係啦，咁啊類似 Tower Defense 嘅玩法嘅，咁而佢個 dice 咧亦都食咗咧去擲色仔嘅意思啦，咁啊我亦都可能食咗 Justice 嘅意思，我唔知，係啦，咁啊呢隻遊戲咧係來自間公司咧111% 嘅，即係咧比較出名嘅作品咧就包括有 BB 彈啦、CC 彈啦。跟住仲有 DD 彈、E 彈、FF 彈都有喎，咁啊以為已經出完啦，點知呢 FF 彈之後仲有 GG 彈，哇真係出咗好多 game 嘅，亦都係好多都係神作嚟嘅，值得玩嘅。好啦，咁我講完咁多彈呢，翻嚟呢個出奇蛋啊，唔係翻嚟呢呢個 Just Die 先嘅。好，咁而家咧俾少少咧呢隻 Just Dice 嘅一啲畫面俾大家睇下先，係啦，咁啊最開始嘅時候啦，我哋就有綠色呢粒嘅，咁啊慢慢咧我哋就可以再買啦，係啦，啱啱又買多咗一粒黑色嘅呢粒 dice 啦，咁就咧見到相關嘅金幣咧，而家又買多咗一粒黃色嘅 dice 啦，咁樣係啦，而咧我每一款 dice 咧其實都有去特殊嘅功能嘅，即係好似紅色係火啦，黃色係電啦，好似綠色係毒啦咁樣，咁啊見到咧電其實可以電多過一粒嘅咁樣啦，咁啊而咧如果毒嘅話，其實放咗落去嗰個敵人度啊，即係敵人嗰個方格度咧，其實佢係會持續扣血嘅咁樣咯，咁啊每一個 dice 都有佢唔同嘅功能嘅，咁我有時間再詳細解釋俾大家聽下。咁接落嚟咧就想咧介紹一啲小技巧嘅。好，咁啊重點介紹咧就係咧，我見一開始嘅時候先升咗藍色，係啦，因為藍色咧係有冰屬性啦，可以減慢咧對方移動嘅速度嘅。係啦，唔好意思先，上面有啲廣告啊，陣間熄翻去。係啦，啱啱咧又見到我咧係將咧兩個黃色啊黐埋一齊，兩個紅色黐埋一齊咧就可以升咗一級嘅。咁其實變咗2之後咧，嗰個方格裏邊咧嗰兩粒點咧分別都會自己識得攻擊嘅，咁變相咧就好似攻擊得會快咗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啊同時啦喺遊戲嘅過程咧都可以咧繼續咧去買多啲呢啲 dice 落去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我第一個嘅小技巧建議俾大家嘅，用多啲冰嘅要。係啦，嗱你見下嗰個減速嘅效果咧係非常之明顯嘅。佢啊根本就行唔到落去一半都過唔到咧，佢應該就死啦，因為嗰個減速係減咗好多%嘅。係啦，咁啊越升高佢咧嗰個緩慢速度就越顯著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啊見到唔同咧屬性嘅時候唔同攻擊嘅效果嘅咁樣。好，開個另一個場俾大家睇啦，咁佢已經去到 Wave 29噶啦，係啦，咁啊好彩啦，開頭咧都抽咗唔少嘅冰屬性，咁所以咧呢個冰屬性咧我都升到去3 level 咧，可以緩速效果幾好嘅。咁同埋順帶一提啦，其實咧唔能夠淨係用冰嘅，緩速冇攻擊力冇傷害係冇用嘅。咁所以咧另外我都搭配咗黃色係啦電呢個屬性啦，比較明顯嘅用冰效果咧，其實對付呢啲打粒嘅咧呢啲 boss 嘅係每10關嘅 boss 啊，其實都容易啲處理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第一個小技巧先啦。好，咁啊，接住又去到咧39關俾大家睇一睇啦。係啦，見到咧我係會升咗咧呢個黑色同埋呢個灰色，係啦，因為兩個咧都係唔錯嘅效果嘅。黑色咧就係咧有一定%機率咧係可以咧秒殺嗰個敵人啦，而咧灰色咧就係咧佢嘅速度咧係快過其他咧大約快2倍嘅。暫時而家講緊呢個 level 係啦，咁所以都見到咧消滅對手嘅嗰個效果係顯著嘅，而且玩到後期咧灰色同黑色咧都非常之有用嘅。係啦，紅色啊又或者黃色、綠色咧開頭有用啲，但係灰色、黑色咧後期好有用。係啦，咁你見到啦，因為我有咧3 level 嘅冰啦，再加另外有顏色搭配咧，其實我已經好順利咁樣完成咗啱啱黃40關啦。係啦，咁遲啲再拍多啲俾大家睇下，如果再高啲 level 嘅時候咧，點樣去應對，點樣去處理咯。